咁就今日介紹翻呢個香薰攝像頭。咁就打開入邊呢，咁就我哋可以見到入邊嗰個裝置嘅。咁個鏡頭喺邊度呢？咁就首先呢度係嗰個裝置啦。個鏡頭呢就喺呢個位嘅。咁正常呢都非常隱蔽，睇唔到嘅。咁個裝置方面呢，就首先呢個 reset 掣啦，呢個就係 on off 掣啦，呢個 USB 啊，即係充電啦。咁就呢個呢就插 SD 卡嘅。咁我哋就拍開右邊，咁會着燈嘅。咁我哋呢就用手機呢就去連接。咁我哋用手機連接個熱點啦，所有權限呢都要俾佢啦，包括定位啦。咁我哋就去翻 APP 咧，就可以睇到個畫面嘅啦。咁去翻 APP 嘅時候呢，咁就問你使唔使改密碼，你可以之後先改嘅。咁呢就你可以睇到即時嗰個畫面嘅啦，非常之簡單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就去我嘅網站選購啦。多謝大家。